哇！呢個陽台景觀夠細靚噶啦，呢個就係我哋萬象群拍案嘅120方嘅3+1戶型啦。咁呢個戶型咧都係萬象群拍案最大一個戶型嚟嘅，改善一個戶型啊。呢個大廳開間去到3.6米，餐客廳咧係連貫嘅。呢個單位咧業主都有住過，但係保養咧仲算 OK 嘅。後期你再自己帶翻自己啲私人物嘢同埋家私入住就 OK 噶啦。咁廚房咧相對咧2個人煮飯咧都係 OK。咁呢個單位咧佢位於我哋電梯嘅中層，佢係睇園內景觀嘅。咁景觀方面咧都係比較唔錯嘅，而且萬象群拍案咧佢係一個樓齡比較新嘅一個小區樓嘅，目前咧都係一個比較主流嘅小區。呢邊咧都係個客房，咁呢個空間咧將近有13個平方嘅，佢嘅窗台睇出去咧係睇到出邊一個田野景觀嘅，都係比較舒服嘅。跟住咧就入翻我哋嘅主人房噶啦。咁主人房嘅空間咧，總體咧有18個平方嘅，呢個洗手間咧都可以做到3段式。跟埋咧呢邊咧就係我哋擺床嘅位置啦。右手邊就可以睇到我哋一個大窗台睇出去嘅園內景觀嘅，都係樓間距比較遠，景觀比較舒服一間房嚟嘅。咁佢呢個單位咧，每個房間嘅景咧都係唔錯㗎嚇。咁目前咧，佢係120方105萬嘅總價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咁你俾15萬嘅首期，月供去到3000幾蚊嘅啫。依家入住咧係冇咩壓力嘅。咁如果你喺度想玩拍案呢邊嘅單位嘅話，你不妨聯繫君仔咧過嚟就睇呢間噶啦。